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介紹間有平台嘅複式單位，連埋車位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翰林苑一個複式單位，實用1797尺，特高樓底。咁呢邊呢就係正南方向，望到法國醫院呢邊啦，正南。咁個景都好開揚嘅，嗱一入嚟係個橫廳，直出平台。咁呢個平台都有100幾尺嘅，呢邊正南啦，出唔到去呢個鎖咗。咁個平台都大嘅，咁個平台個景係最靚嘅，一望翻球場嗰邊。嗱，呢度下低有間房啦，你睇佢樓底特高，所以咧做2層都冇問題。呢度打側望一望先，呢邊向北咧就望翻九龍塘、獅子山，咁望到九龍仔公園個球場景啦。跟住呢度係喇沙書院嗰個球場景，即係露台望出去咧，就係望到喇沙書院個球場。個平台啦，呢邊有個大平台，呢度係有個客池。廚房喺裏邊，有埋個人廁。哇，個人房個景咁靚嘅，跟住咧有埋個人廁啦。咁上邊我哋睇下房就喺上邊，我哋上去望下。呢個樓梯咧可以吊盞好長嘅水晶燈落去啦。咁上到嚟咧，呢個係個家庭廳嚟嘅，咁你可以間房都得㗎，變咗係有5間房嘅，因為呢一層咧就計埋呢間4間房，樓下一間就5間房咯。呢度係個小朋友房，哇！小朋友房望九龍塘景。咁呢個可以做書房啦，咁呢度就係主人房，有個衣帽間。主廁都好大，有窗，企缸，哇！企缸咁大嘅，好。呢度有個好深嘅儲物櫃咯，呢度係個客廁啦。呢度係間睡房。呢度有5間房，又近返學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